大家好，今日嚟玩呢個係啦，我試翻招佢好勁嘅一招嘢先，咁樣啦。咁當呢個咧喺你比賽嘅時候咧，因為你入去上籃嘅時候，你會令對面防守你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衝入嚟籃底。但係因為佢跑出嚟如果唔快嘅話，你即刻向後咧，佢追唔到你嘅。嗱，所以咧而家就教點樣做呢招啦。首先咧就對住呢邊籃框，呢邊又得，呢邊又得咁樣。跟住撳線限突破，跟住呢個撳呢個 Y 掣，撳 Y 掣，跟住向上再出嚟，撳呢個，因為佢係要先撳 B 掣，跟住企喺4到5米呢個範圍，跟住面對籃框撳 Y 掣，跟住你再撳 X 衝入去啦，跟住再撳 Y 出返嚟，跟住又撳個 B 掣就可以做到呢招啦。值得注意嘅一點咧就係你要即刻撳咯，你喺依度就撳啦，唔可以喺3分線度撳。喺3分線度撳咧，佢就會變咗喺度運球，咁樣夠快啦。YB，跟住你就可以後撤步。咁你依個喺比賽嘅時候咧，正常人係好難放到你嘅。嗱咁樣，你可以向前加個前側側切步咁樣。